好啦，再次歡迎嚟到我哋 Amber Tactical 啊，一個新嘅 War Game 場啊。咁今日就嚟介紹下我哋嘅場內啦。好，我哋嘅場內係以一個比較寫實嘅一個場景嚟嘅。咁頭先我哋經過一個隧道啦，就係可以兜位置嘅，亦都可以 cam 人啦。咁呢度有唔同嘅窗口位。咁嚟到我哋中間嘅區域啦，呢個亦都係我哋主力交火嘅位置啊！你都可以見到有好多唔同寫實嘅裝飾啦。好，咁到我哋嘅高台 cam 位啦，咁呢個位置係可以直接 cam 到對面方點附近嘅。咁當然啦，為咗公平性，我哋係唔會做到直接可以 cam 到啦。好啦，亦都可以行入去我哋唔同嘅隔間。咁呢度唔同格間，我哋都有特登做唔同嘅風格。好啦，然後嚟到我哋一個長廊嘅位置，呢度亦都係可以俾唔同嘅玩家去直線交火啊。咁當然都有些少嘅掩體啦，亦都有醫務間，就係可以貼合翻唔同嘅場景。咁當然啦，都有一次而家嘅格局嘅。好啦，呢度又係可以去同前面嘅敵人去交火啦。然後到一個廚房啊，非常之寫實啊。好啦，去到另外一邊嘅一個復活點啦，一個書櫃，一個圖書館咁樣啦。哇，我都嚇親啊！到我打人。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個可以俾唔同玩家走趯嘅地方啦。呢度入面一個位置，亦都係可以俾玩家去做一個直架或者係轉點嘅一個地方啦。咁當然呢啲窗係可以活動嘅，玩家可以自由咁樣開關佢啦。好啦，呢度又係可以一個射擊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出翻嚟啦。呢度咧一個窗位咧，亦都係可以俾玩家入到嚟嘅時候一個良好嘅視覺啦。都係保持呢個公平性啊！好啦，翻嚟我哋呢邊啦。咁呢邊又係另外一邊嘅復活點啦。咁都有相當數量嘅掩體啊。咁好啦，多謝大家。但是我再快進一下就。